唔掂啊！檢查咗咁耐，一啲收穫都冇。哦，未來呢？佢出咗去搵真誠寶石啊！真係啊！竟然抌低安娜同包包探，係我啊！哦，一日都係我唔好，係我唔夠膽開聲叫未來。安娜，佢同朋友一齊笑得好開心，我冇見過佢咁樣好唔慣，所以我發現自己其實根本就唔係好了解佢。我哋識咗唔係好耐，咁都好正常啊。我因為唔好意思打攪佢，所以就自己一個人去調查，結果同佢鬧交。你哋調轉咗啊！安娜，你同未來兩個人調轉咗啊！其實你係因為太為佢着想，所以先冇辦法行動啊嘛。咁咪好似未來咁咯。然後未來而家就自己一個人走咗出去，簡直好似安娜你咁啊！你哋實係互相影響咗對方啦。明明你哋兩個識咗冇幾耐，估唔到你哋會咁夾喎。講過啦，我淨係會相信親眼見到嘅嘢。雖然時間唔係好長，但係我一直見證住，所以好清楚。你哋咁係命中注定，唔係，係兩個人嘅奇蹟啊！零件前輩，哼，包包探，包包探就交俾我啦。行啦，喺未來身邊。你哋係二為一體嘅名偵探光之美少女，係咪？零件前輩，我而家去搵未來啦。Open， 偵探語音備忘錄。安娜，未來，你喺邊度啊？我趕緊過去海濱啊！你直而家喺嗰度啊！我而家都過去。咁包包探呢？佢同零件前輩一齊，放心啦。我好快就到㗎。